煮咗個飯先。好啊。嗱，我哋將個電飯煲撳咗掣先，令佢熱啲。咁我哋爆一爆個薑。係啊，爆咗啲薑粒啦已經。爆一爆啲薑粒，佢香啲嘛，係咪？呢個電飯煲飯有啲咩？有咩材料？頭先講咗有啲。嗱，薑粒、米，就有呢個擺啲乾瑤柱同埋啲芥蘭梗，係咪？咁你爆咗之後，你倒埋啲米落去，擺上湯煮就得啦。倒啲湯落去啦，倒啲上湯。好。水都得嘅，因為佢已經有乾瑤柱噶啦。我嗰個有上湯開咗就擺落去啦。啱好好啦。一陣間好嘅時候咧，滴起咗咧，我哋再擺啲菜葉，好嘛？菜心嚟嘅。唔係啊，呢個芥蘭嚟嘅菜。好多人唔識分菜心同芥蘭。唔係好多係你。你個飯得未啊？哦，得啦，快啲啦。係倒晒落去。倒晒落去。啲葉。同埋有少少芥蘭粒，好嘅。吸翻佢。好，等開飯。係啦。